接住落嚟13年嘅 Paper One 卷一啦，就係第3條嘅題目嘅，咁亦都係考翻因式分解啦。咁啊，首先 A part 咧，佢就俾咗一個叫做4m 二次方，跟住咧就減翻25n 二次嘅。留意翻咧，而家我哋見到有兩項嘅二次方嘅數啦，數式啦做一個相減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大機會就一定係好大機會啦，就會用到咧呢一個叫做平方差嘅公式啦，呢個恒等式啦，就進行因式分解嘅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我哋如果要用到咧呢一個叫做平方差嘅物品咧，就去進行因式分解咧，有個要求嘅噃，就係兩個數咧都要係完全平方相減先可以用得到嘅。但係事實上咧，而家呢條式咧，如果就咁睇咧，4m 二次方咧得m 係二次方嘅啫，而4咧就唔係平方嚟嘅。咁後邊嗰個亦都一樣啦，n 二次方，但係咧如果成個數咁去睇咧，其實佢亦都唔係一個完全平方嚟嘅噃。咁所以 A part 咧，其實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會先將個4m 二次同埋嗰個25n 二次咧，就將佢變咗一個完全平方數先。好啦，留意翻，我哋如果要將第一個項 4m 二次方變咗個完全平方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我哋都要諗下計啦。究竟4可以變咗個乜嘢數字嘅平方咧？咁其實呢一度都唔難諗嘅，我哋係可以將佢變做一個叫做 2m 嘅二次方嘅呢度。OK， 因為2嘅二次方係等於4噶嘛。好啦，咁後邊亦都係一樣啦。如果我哋要將後邊嗰個項咧都要變做一個完全平方嘅話咧，我哋都要將25咧變做另外一個數字嘅平方。咁我亦都明白到啦，25咧就係由5字乘得出嚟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將佢變做 5n 成個嘅二次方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兩個完全平方嘅數做一個相減喎。咁呢一度咧公式表話俾你聽咧就係乜嘢啊？就係話 a 二次減 b 二次就可以被因式分解做 a 減 b 乘 a 加 b 嘅。咁所以換句話嚟講，呢一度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寫做 2m 減 5n。乘翻個叫做 2m 加翻5個 n，O 唔 OK 先？咁到此為止咧，咪完成咗 A part 嘅問題㗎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跟住去到 B part 咯喎。嗱 B part 咧，我哋亦都係見到啦，4項開始啦個長度。咁我哋咧就好大機會咧就要動到一個叫拼項嘅手段啦，就處理個問題嘅。咁我哋咧見到啦，其實4項當中咧頭兩項咧亦都係熟口熟面啦，因為啱啱 A part 先數完啫嘛。咁我哋有理由相信我哋係會先將咧就係頭嗰兩項 4m 二次減翻 25n 二次咧，就先 group 做第一個組別。O 唔 OK？ 好啦，咁跟住啦。尾嗰兩項咧，我哋亦都係將佢咧變做第二個組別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4個就分咗兩個一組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留意翻啦，就係話頭呢兩個，我哋啱啱 A part 先做完啫嘛。咁所以咧結果咧係可以直用嘅，將佢化做 2m 減 5n 啦，乘翻個叫做 2m 加 5n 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後邊兩個嘅咯喎，後邊兩個咧，咁其實留意翻有冇因子可以抽咧，公因子可以抽咧，咁有嘅，因為留意翻6同埋15，大家都係3嘅倍數，咁即係話最少啊，你起碼都可以抽個3字出嚟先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抽完個3字出嚟之後咧，咁入邊就剩翻低 2m 減 5n，2m 減 5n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啦，留意翻就係話而家咧，我哋其實呢度得兩項嘅啫，第一項咧就係呢一個叫做 2m 減 5n 乘 2m 加 5n。第二項咧就係加3乘呢一個叫做 2m 減 5n 嘅，項與項之間其實你會留意得到，就係話大家都係乘緊一個相同嘅公因式，就係一個 2m 減 5n 嘅。咁即係話我哋而家咧係可以將呢一個叫做 2m 減 5n 嘅物體抽咗出嚟做公因子。OK， 抽完之後逐項去思考下啦。對於第一項嚟講，因為你將 2m 減 5n 抽咗出嚟咧，佢就會剩翻低呢一嚿嘢嘅啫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翻 2m 加 5n 喺度。好啦，第二項咯喎，第二項因為呢一個叫做 2m 減 5n 都抽咗出嚟做公因子嘅啦嘛，咁所以咧對於第二項嚟講咧就會剩翻正3呢個數字喺度嘅，咁啊到此為止咧亦都係完成埋 B part 呢一個問題啦。